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my。 咁今日咧就整呢个半熟嘅蜂蜜蛋糕。咁就系我朋友话想食啦，所以我就整俾佢食啦。咁首先咧就将鸡蛋同埋蛋黄打落去个碗入边先，然后就可以喺另外一个盘加入50度暖水啦，再放上打蛋个盘，加入糖同埋蜂蜜，然后就可以用打蛋器打发佢啦。咁打到佢起晒泡咧，都要继续打嘅。直至佢蓬松咁样啦，咁你就可以见到面糊就会出现好多皱纹咁样，咁就可以噶啦。然后就可以加入滚呢粒香油搅匀佢啦，筛入面粉，咁慢慢搅匀咧，直至到啲粉粒消失晒，咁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后咧就可以喺焗帽嗰度铺张牛油纸啦，然后就倒入面糊。然后就可以轻轻炖出多余的空气啦。要以焗炉170度，咁焗几耐咧就因应翻你想要几熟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拣咗要30度，咁就会有好多蛋浆流出嚟啦。要以170度焗13至14分钟，咁焗完咧就要即刻攞出嚟噶啦。咁啱啱焗起嘅蛋糕你可以见到像卜卜咁样，然后就可以摊冻。咁你可以见到蛋糕炖得越耐咧，佢就会越粒同埋越稠。咁我揿落去嗰阵咧系好弹噶，好似有啲水入边咁样。咁摊冻之后就要将蛋糕攞出嚟啦，如果唔系就会有水气噶啦，好似呢啲咁样。咁话咁快咧，我哋嘅半熟蜂蜜蛋糕就完成啦。咁等我带佢出街同我朋友一齐食先。咁你可以见到蛋糕入边咧，仲有好多未熟嘅蛋浆会流出嚟啦。呢个就系13分钟嘅效果啦。如果你哋唔想咁生嘅话咧，就可以自行控制包焗嘅时间。咁呢个就系我用另外一个焗炉焗咗15分钟嘅半熟蛋糕啦。你可以见到咧，呢个蛋糕明显系冇咁巢嘅咯，而且咧每个焗炉嘅炉温都唔同嘅。咁你可以见到我用唔同嘅焗炉焗出嚟嘅蛋糕颜色都会有好大差别啦，所以你哋就可以因应翻自己嘅焗炉嚟作出调校。咁或者每隔一阵就睇下佢嘅生长情况啦，但记得唔好打开个焗炉喎。咁希望你哋会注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